迎收睇《假歡日常》。今日咧，我嚟呢一度試新嘢啊！呢一間大家樂咧出咗一個99蚊嘅2人冬瓜中餐，佢包咗咧一碟嘅叉燒，仲可以揀兩個餸，另外包埋兩個飯。咁我真係諗唔到佢可以點做咯，價錢係99蚊喎，所以咧我點都今日嚟試下先。我就係俾呢一個 poster 吸引咗啦，99蚊有2人嘅冬瓜盅套餐喎，仲寫明2款小菜係即炒小菜，點都要嚟試下啦。今日就正正係6月27號，即係呢個餐公開嘅第1日啦。先同大家睇下有咩餸揀。嗱，原來咧有5個選擇嘅，加10蚊嘅話咧，其中一個餸可以變倉魚。另外仲有咕嚕肉、斑塊、豬手，仲可以揀炒菜添。想揾到靚位，梗係早啲入嚟幫襯啦。6點都未到就嚟到啦，所以咧人都唔算多。但係大家咧要留意一下佢個期啊，因為個日期咧就係我今日第1日即刻嚟幫襯嘅。今日係6月27號，食到7月1號嘅啫，即係大概都係得日左右嘅時間。所以咧，我一陣試完話俾大家聽得唔得？如果得嘅話咧，真係要嚟試一試。99蚊兩個，40幾蚊，仲有3餸冬瓜盅同埋1個白飯，究竟係咩樣？我好期待。咁啊，講返大家樂咧，我以前咧好中意食呢度個豬扒飯嘅，因為以前嗰個厚切豬扒真係好好食嘅。但係我對上一次食咧，我已經覺得個豬扒得返好薄啦，同埋個質素真係不及以前啊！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咧？睇睇張單啦，我就揀咗咕嚕肉同埋粟米斑塊。但係個收銀打錯咗，我係外賣咯。我平時咧都比較少食大家樂噶，但係咧因為我嗰日行過見到咁樣嘅咁吸引嘅呢個價錢咧，真係好想嚟試下。而家等緊啊！第一盤到啦，3個餸梗係要分開2個盤啦。呢一盤呢，就係冬瓜盅，仲有就係粟米斑塊同2個白飯。另一盤嘅咕嚕肉同埋叉燒都到埋啦。呢一個咧就係99蚊嘅呢一個冬瓜盅套餐啦。其實一嚟到咧，我真係嚇一嚇嘅。講真，我估唔到嗰碟叉燒會咁大碟咯。近鏡俾大家睇一睇，真係好誇張，件數真係夠晒2個人食啦。呢度起碼都10幾20件啊！如果2人份量呢一度咧，一人起碼都真係成10嚿喎，有少少誇張喎。未試味，但我見佢嘅樣咧似係啲回頭咁樣喎。跟住睇下佢個咕嚕肉啦，都非常唔錯。呢一個七彩繽紛嘅菠蘿咕嚕肉真係交晒功課喎！除咗菠蘿，仲有3色椒同洋葱，而且個顏色都炒得非常之靚啊！切下佢裡面先，都係有10嚿左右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一般人嚟講咧，呢個3個餸加埋個冬瓜盅咧，應該真係未必食得晒。我而家試一試個冬瓜盅先，睇個樣好靚。佢居然仲有幾粒我好中意嗰隻，唔知叫好似叫做係咪椰菜椰香花，好似係啦，椰香花。大家睇下呢一個冬瓜盅仔，比起我心裏面想像嘅真係多了好多喎！除咗椰香花，仲有蝦粒啦、蟹柳啦等等等等。提大家如果去食嘅話，好似我咁攞2個碗返嚟，可以畢到2碗滿一滿嘅冬瓜盅啊！幾誇張？幾清香喎，唔錯喎。哇，99蚊40幾蚊，40幾蚊一個人先係大概貴價嘅雲吞麵價錢，已經可以食到3餸1湯。今日仲平嗰啲3餸飯咯，覺得仲幾好飲添喎個冬瓜湯。頭先我及到咧，原來咧每一晚係得50份，係呢一個價錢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係84蚊到，因為而家做緊7日節。我試咗呢一個湯㗎，而家咧我要試下佢啲餸。佢個飯你大，不過唔知點解啲飯嗰個顏色咧，好似比起自己屋企食嗰啲比較黃啊！我唔知係咩飯族咧，我唔係好識得食飯嘅，咩香味啊、飯味啊，我自己中意食啲煙韌啲嘅爽口啲日本米。
就冇咁重白味嘅。呢個文佢好勁白，比較硬嘅個白，對於我嚟講硬咗少少。我要試下佢個米斑塊，我自己其實係好中意食粟米斑塊。咁呢個一定會係粟米綠脷柳啦。近距離睇下佢個賣相，真係似大排檔整嗰啲咁樣質素嘅粟米斑塊㗎。佢個汁咧都好濃嘅，即係唔會溝到勁即係你做嘅粟米醬，咁應該都 OK。同埋佢個魚咧真係好似即炸，佢寫就係話即種嘅小菜。但我試下先，個魚真係脆喎，個味道都好好喎，講真嘅，真係好唔錯。舊魚都係鹹，即係夠味，不過就係濃味流咯。跟住肉質就係比較腍身啲，但佢居然真係俾到個脆口你喎，仲勁喎，錯錯。試埋佢呢一個叉燒啦，大嚿喎，真係咁大碟，太誇張啦！我覺得呢一件叉燒咧，我試過喺街市咧買叉燒咧，唔記得幾多錢一斤啊！但係我記得40-50蚊都冇呢度嘅一半啊，真係細到你唔信啊！所以我都覺得幾難想像啊呢一個價錢。喂，OK 喎，不過好濃啊個味，我而家係食咬多陣，我覺得個味道太濃啦。佢啲調味料勁得滯啊！食唔晒可能要拎翻屋企切粒炒粉唔啱啊！呢個試埋佢呢一個咕嚕肉啦。咁個樣咧，其實真係睇落去係酒樓嗰啲模擬嘅，都係差唔多咁嘅樣。但係你知，專去酒樓而家食一碟呢啲咧，真係仲要加一層蛋咧，呢一度乜都冇，酸酸地嘅味，都係脆嘅喎。講真有驚喜啊！我真係估唔到佢仲可以用脆卜卜啊！呢個聲真係唔錯。真係不妨嚟試一試呢一個表味嘅呢一個，佢仲要咬落去仲係熱口，幾難得啊！真係香港而家可以93-9蚊食呢一個餐咧，我真係所以我係忍唔住咧走嚟，真係要實測試一試，話俾大家聽呢一個餐抵唔抵食？抵嘅程度就真係唔使講啦，大家眼見都知啦，亦都唔會廚師知道我嚟拍片特登加料啦，真係咁多嘢食。所以不妨試一試，但係真係要早少少咯。我今日嚟嘅時間咧係未夠6點嚟到嘅，咁佢5點半開始有得食呢個餐。咁我而家見到都仲有好多位，應該都仲有好多份可以叫，但係就唔好太晏嚟啊。講真係嗰個叉燒就真係比較鹹啲，其他嗰3樣都好好食。個飯就唔係好啱我胃口，我中意啲堅韌啲、腍身少少，佢就比較硬啲，但係個飯嘅好似係濃啲。色就唔係好吸引嘅，因為冇本地食嘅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好多人都北上食嘢噶啦，生意真係好難做。如果得閒咧，都留喺香港，貴有貴食，食自助餐，平又可以幫襯下呢一啲嘅快餐店，食物質素真係 OK。如果唔係咧，第日個個北上晒食嘢咧，大家樂都執埋啊，餐廳都執埋，自助餐又冇得食，到時就慘噶啦。難以想像咧，可以有2碗咁大碗嘅冬瓜盅畢咗出嚟，咁細個冬瓜。平時咧出去啲酒樓嗌啲冬瓜盅真係一啲都唔平，而且佢個味道咧，我覺得真係合格有餘嘅咁嘅價錢。嗱，不過咧講定俾大家聽先，我自己嘅經驗咧，試過喺大家樂度買啲外賣嘅，譬如燒味咧，未必間間嘅質素都係一樣㗎，所以可能你食嗰間唔知有冇我食呢一間咁好味啦。大家如果都食過或者會食嘅話咧，都不妨留言話俾我聽，你食嗰間有冇我哋呢一間嘅得啊？差啲忘記講啊！如果有綠油卡、長者卡，好似仲有糖水送添喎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快閃嘅實測匯報嚟嘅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條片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咁樣咁抵嘅推介咧，記得話俾我聽喎，等我都可以試一試啊嘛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呢一條片嘅，送個 like 俾我啦 ，share 俾 friend 介紹下香港啲抵食嘢，同埋 subscribe 嘅頻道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收到通知㗎。唔好錯過我嘅釣魚片、自助餐片同埋我去行山
仲有旅行嘅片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我哋撐呢個冬瓜盅啦，下次見。